歡迎嚟到 Bookmark 頻道。有一個好多人成日問嘅問題，我哋有冇一個好理由去相信聖經係真實㗎？又或者支持基督教嘅理由，可以濃縮成4條簡單嘅問題，你又會點諗呢？喺今日呢條片入面，我哋會透過一本漫畫書去探討呢個諗法。呢本書係由 Frank Turek 博士同 Keith Carter 一齊合著，書名叫 The 4-Point Case for Me Christianity。呢本書用好清晰、易明嘅方式回答4個關鍵問題，並且建立一個有邏輯嘅框架，幫助我哋去判斷基督教唔單止有意義，仲係真嘅。Turek 呢個方法有趣在於，佢唔係一開始就叫人單憑信心去信，相反，佢係由證據同理性出發，一步步建立論證，最後帶到基督教嘅核心主張。而呢啲內容其實亦都取材自另一本書 I Don't Have Enough Faith to Be an Atheist， 由 Norman Geisler 同 Frank Turek 合著。嗰本書會幫助我哋明白今日會提到嘅論點。咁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嚟深入探討呢4個重點啦。今時今日，好多人都會話真理係相對嘅，即係你覺得真嘅，未必對其他人嚟講都係真。但 Turek 指出，其實客觀真理係無可避免嘅。諗下先，當一個人話嗰樣嘢係錯嘅，其實佢同時間就係喺度主張有另一樣嘢係真嘅。呢個就叫做不矛盾論。兩個互相對立嘅說法，唔可能喺同一時間、同一情況之下都係真。例如，一唔係地球有重力，一唔係冇，唔可能兩樣同時都啱。又或者，如果一個人見到一隻鹿，話佢係鹿，另一個人就話佢係馬，咁一定有一個人睇錯，唔可能兩個都啱。如果冇客觀真理，有意義嘅溝通就會崩潰，科學做唔到，邏輯行唔通，甚至連意見不合都變得冇意思。既然真理明顯係存在嘅，咁我哋就有理由繼續問落去，關於現實世界本身更深層嘅問題。呢個問題會直接帶我哋思想人生。我哋從邊度嚟？係乜嘢人？點解我哋會喺度？我哋應該點樣生活？同埋我哋最後會去邊？根據 I Don't Have Enough Faith to Be an Atheist 呢本書，問題嘅答案完全取決於上帝係咪存在。如果上帝存在，咁生命就有意義，有道德責任，亦都有永恆嘅價值。但如果上帝唔存在，咁人生就冇最終目的，對與錯只不過係個人意見，而一切最後都歸於虛無。以前嘅大學原本係為追求真理知識而設立嘅，但去到今日，好多學府反而推崇一種多元主義，話每一種世界觀都同樣有效，唯獨唔接受只有一種世界觀先至係真嘅。諷刺嘅係，佢個立場本身係自相矛盾。為咗理解現實，作者認為我哋需要一個人生拼圖嘅合面，一種世界觀去解釋所有碎片點樣互相配合，拼成一個完整嘅整體。而家有3種主要嘅世界觀喺度競爭呢個角色。無神論話冇上帝存在，宇宙就好似一幅冇畫家嘅畫，佢自己存在，冇最終原因。泛神論話上帝係冇人格嘅，並且同宇宙係一樣嘅。上帝唔係畫畫嘅人，上帝就係幅畫本身。有神論就教導上帝係有位格嘅，創造咗宇宙，而且存在喺宇宙之外。上帝係畫家，而宇宙就係佢嘅作品。Turek 同 Geisler 認為，只有神論先可以充分解釋宇宙嘅起源同秩序。呢本書提出咗幾條支持有神論嘅證據路線。1. 宇宙嘅開始。因果定律話，凡係開始存在嘅嘢，都一定有原因。科學上嘅發現，例如宇宙大爆炸理論同埋愛因斯坦嘅廣義相對論，都指出宇宙係有一個明確嘅開始。科學界普遍認同，時間、物質同空間係同一時間出現嘅。呢一點同有神論嘅主張非常吻合，
上帝創造咗宇宙，而且存在喺時間、空間同物質以外。二、生命嘅設計。DNA 入面嘅複雜性同資訊量，指向嘅係智慧嘅來源，而唔係純粹靠機會。就好似語言一樣， DNA 係有意思嘅，而意思唔可能只係由化學反應產生。書入面提到，就算係最聰明喺實驗室工作嘅科學家，都創造唔到一個真正承載 DNA 資訊嘅分子，更加解釋唔到呢套系統點樣可以純粹靠自然隨機過程出現。而如果有一日科學家真係成功製造出 DNA， 反而更加證明智慧係必須嘅。三、客觀嘅道德價值。我哋亦都經驗到一啲客觀存在嘅道德標準，真正嘅對與錯。呢一點暗示咗有一位道德立法者，將道德意識通常透過良心放喺人嘅心入面。作者解釋，道德價值本身係絕對嘅，雖然喺唔同文化同歷史背景之下，應用方式可能會唔同。例如以前歐洲嘅獵巫運動，人哋相信巫婆可以用咒語殺人，結果造成迫害。而家我哋已經唔再相信呢樣嘢，所以唔會再捉巫婆。禁止謀殺呢條道德原則從來冇變，變嘅只係人哋對傷害點樣發生嘅理解。綜合嚟睇，呢啲現實世界嘅特徵，最清楚指向嘅係一位有能力、有智慧又有道德嘅創造主，而唔係單靠機會或者物質本身。問題三：神蹟可能發生嗎？如果上帝真係存在，咁神蹟唔單止係可能，甚至係合理同預期之內嘅事。Turek 指出，宇宙本身嘅創造就係第一個，亦都係最大嘅神蹟，由無變有。一旦接受咗呢一點，咁聖經入面記載嘅超自然事件就唔可以單純因為係神蹟就一概否定晒。問題四：新約聖經歷史可靠嗎？ Turek 認為，新約聖經用同歷史學家檢視古代文獻嘅標準嚟睇，都經得起考驗。佢記錄咗使徒嘅親身見證，包括耶穌嘅生平、教導、神蹟同復活。其中有啲作者更加係親身同行，侍奉過使徒。書入面亦有記載，一啲事件令早期基督徒為信仰受苦，甚至犧牲生命。呢啲都係強烈嘅證據，證明佢哋真係相信自己所傳講嘅嘢。最後，好多新約書信係喺目擊者仍然在世嘅時候寫成，通常係耶穌死後30至40年內。咁做嘅好處係，呢啲主張可以公開核實同挑戰，所以假故事唔容易無人察覺就散播。結論：呢4條問題就係 Turek 所講嘅基督教4點論證。真理存在，上帝存在，神蹟係可能發生嘅，新約聖經歷史可靠。綜合嚟睇，呢4點顯示咗基督教係以清晰同有邏輯嘅方式去理解世界。呢啲亦係大部分基督徒共有嘅核心信念。最終，呢個方法唔單止叫人去相信，仲邀請大家去思考，誠實咁去考慮基督教世界觀係咪合理地解釋我哋生活嘅世界。對門徒嚟講，呢本書鼓勵我哋唔可以只係單靠信心，我哋應該知道自己信乜，點解信，咁先可以好好準備去分享好消息。多謝收睇，唔好忘記點讚、訂閱，繼續喺 Bookmark 同我哋一齊探索下一個話題啦。